奇怪啦，隻怪人應該冇走得咁快嘅喎。係咯，以我學咗咁多年嘅史風收束算法，精確嘅計算應該係喺呢度附近嘅咯。你啲準確計算邊信得過㗎？我問你，1+1乘0等於幾多啊？咪0咯。都話你啲計算信唔過㗎啦，係1啊！喂，今日咁多小朋友喺度，不如問下佢哋隻怪人喺邊啦？係喎，小朋友，你哋有冇見過隻怪人去咗邊啊？如果你哋見過嘅，話俾我哋知啊！好啦，小朋友，隻怪獸喺邊啊？可以行去坐後啲啦，真係睇到你。喺依度。好，我哋信你，紅劇交俾你啦。ストライク弁当。哇！好熱啊！哇！邊個燒我籮柚？哇！我呢個咁完美嘅佈局，點解你哋要燒我喺度㗎？哼，咁係因為除咗你陷阱簡陋，仲我哋得到一班正義嘅伙伴支持。冇錯，小朋友佢哋有一顆正義嘅心，係唔會咁容易俾人洗腦㗎。唔緊要，我已經得到新嘅力量啦！今次我一定要消滅晒你哋！放馬過嚟啦！哈！點解會咁強㗎？我哋聯手都唔夠佢打。今次就唔俾我報仇成功，收拾咗你哋之後，呢班細路就俾我為所欲為啦！唔通我哋要喺度俾佢收拾？講得啱啊！就等我送你哋最後一程啦！咁快冇咗鬥志，唔似你哋兩個喎。哈！呀！喂，乜你咁遲㗎？又話1點鐘喺荃灣麥記等，咪係咯，請食放題補數啊！哈！頭先我揾咗好耐都揾唔到，問啲路人啊，原來先知荃灣係冇麥記嘅喎。唉，咪咁啦，更何況我呢大人物不嬲都係要最遲出場㗎啦。你哋話係咪啊，小朋友？哇！乜你遲到仲咁多藉口嘅？你手時係你啊，咁真係啊嘛，咁真係冇啊嘛，荃灣嗰度咁大，點揾喎？喂，唔好當我冇到好唔好啊？過2個街口大河道咪有麥當勞咯。哦，你呃人，俾你踢爆咗添，係喎，唔記得咗我今次嚟係要收拾你嘅喎。喂，顧家、龍騎，我哋上啦。哼，喂，咪咁啦，最多我一陣間請食放題補數啦。好啦，咁我哋3個合力收拾佢先啦。好，我唔怕你哋噶，放馬過嚟啦！哈！哈！冇理由噶，我已經比之前強咗好多噶咯喎！哈！理由好簡單啫，就係我哋要合力保護大家嘅笑容。想做壞事，你發夢都冇咁早啊！哈！細佬，你連做少少嘢都唔得啊！哇，大佬，佢哋3個打我1個，唔係少少嘢啊！咁我哋2個都合力對付佢哋啦！好啊，大哥。睇下你哋而家手軟腳軟，學人保護人哋咩笑容啊！大哥，唔好同我哋講咁多啦，收拾佢哋啦！你哋同我收聲，
我哋係唔會咁快放棄噶。各位小朋友，希望你哋可以俾啲力量我哋，令我哋可以繼續保護大家啦。小朋友，我哋一齊嗌超人加油喎，好唔好啊？我哋超人就係輸啦，我哋超人就係輸啦，我哋叫超人加油好唔好啊？1、2、3，超人加油！好似唔係好得喎，我哋大聲少少，我哋再俾啲力量超人好唔好？好，1、2、3，超人加油！佢哋兩個之所以要戰鬥，目的係要保護大家嘅笑容。咩話？就算佢哋受咗幾多次傷都好，都會企翻起身。既然佢哋兩個要保護大家，我就要保護佢哋兩個。呢一種就係騎士魂。你究竟係咩人？我只不過係路過嘅蒙面超人，你同我好好記住啊！哈！我係蒙面超人古家，龍騎低騎。好啊，我哋上啦！哈！你哋真係好討厭啊！不過放心啦，你哋好快俾我打低㗎啦！哼，我勸你都係死咗條心佢啦。哈！睇住啦，呢啲就係我哋嘅力量。仮面ライドクーガー仮面ライド龍騎受死啦！ファイナルアタックライドDK 哈哈！竟然輸喺你手上，我一定會翻嚟報仇啊！哇！哈！不堪一擊。好啦，我而家就去同佢哋會合先，轉頭見。我嘅計劃差少少就成功㗎啦！我哋嚟做個了斷啦！哈！哼！哈！哈！最後一擊啦，古家！都係嗰句啫，邪不能勝正。古家，我哋終於成功啦！冇錯啊！喂，點啊？你哋兩個收拾咗佢啦？係啊，輕而易舉啦。小朋友，我哋今次又成功保護你哋啦！全靠咁多位嘅支持，我哋先至可以反敗為勝噶咋！記得同爸爸媽媽過一個開心嘅復活節啦！走啦，龍騎，我哋去食放題啦，佢請啊嘛。係喎，好 ，Let's go！喂！唉，頭先真係衰多口啊！今次荷包定大出血啦！唉，再見啦，小朋友，拜拜。拜拜。